果未订阅我哋嘅频道嘅，可以而家订阅埋，按埋隔篱个钟仔，咁就唔会错过啲影片啦。另外亦都可以上我哋 Facebook 咧，俾个 like 我哋，咁就可以喺 Facebook 里边睇到我哋嘅最新资讯啦。各位观众大家好啊，欢迎收睇自家兄弟频道，我系阿汤。今次咧又系讲翻香港楼嘅港楼系列，而主要咧就想同大家探讨一下喺香港呢一边。現時有些區域其實真的相當之好租的，即使整個市況是淡的，你會聽到可能啲買賣的成交不算多，亦都可能有些代理已經講緊話點樣裁員。不過如果單單講租務咧，呢一個區域是相當之旺的。今天我哋亦都同樣地邀請了我哋的友好啊，信柏物業的首席銷售主管 Terence 同大家詳細咁講解一下西華堅尼地城呢一邊現時的一個租務市場的市況，以及因為租務市場旺，所以買賣方面到底是怎樣的情況。我們這個系列其實除了是告訴大家知一些數據分析之外，其實有機會的話我們也都會去到那個區裡面現場拍攝，有單位我們都會拍攝賣的。有興趣的朋友記得留意著我們這個港樓的系列。現在我們馬上交給 Terence 和 Dixon 跟大家講一講到底現時西環的市況是怎樣。好，歡迎大家嚟到自家兄弟頻道啊！咁今次咧又好歡迎我哋信柏物業嘅 Terence 啦，同我哋一齊去探討一下一個我哋新嘅港樓系列。咁我哋今日亦都係會集中講下租務嘅市場方面嘅資訊俾大家聽嘅。咁 Terence 你好，係 Dixon 你好。好，咁咧今日咧我哋主要探討邊個地區啊？我哋今日探討港島西啊，港島西，港島西啊，咁、其實就港島西，因為係通咗地鐵之後咧、其實同幾年前嗰個環境係唔同曬嘅，係啦。今日我哋都係講租啦，會唔會多咗啲年輕人入去住？因為以前係一個傳統老區，反而我會覺得多咗啲外國人就多好多嚇，因為外國人以前會可能覺得唔方便，咁、其實你都啱嘅，咁因為即係交通唔方便嘅時候，即係可能相對老化啲啦，係。咁但係通咗地鐵之後咧，其實即係都有啲學生咁樣嘅年紀啦，同、可能即普羅大眾就會見到很多靚嘅 coffee shop 啊，喺嗰度出現啦。咁所以你啱嘅，咁我都啱嘅。外國人同年輕人真係多啲。咁所以而家嗰啲租盤都搶得比較熱烈啦嚇。咁我哋今日都有個個案可以講一講。好啊，咁啊等 Terence 同我哋分享一下個個案啦。聽講其實佢係個業主係一個投資者嚟嘅，係一啲傳統嘅投資，即係以前喺扎根咗喺堅尼地城比較耐時間嘅一種投資者。係啦。咁年紀都係即係比起我同你就大好多㗎啦。Okay. 其實都仔女都出曬身，咁都唔喺香港，咁所以係一個比較即係年紀大少少嘅即係業主啦。咁當然即係咁多年前買樓，其實佢都已經搬離開咗依個區，有其他地方住。咁但係呢個樓可能有感情啦，就冇特別賣出，咁、所以就攞嚟出租。咁其實佢已經一路都 keep 住租緊出去。咁你話即係堅尼地城好租咧，其實個盤啊～一擺喺度講緊，可能一兩日已經有人嚟睇樓㗎啦。哦，咁樣，我記得咧，即係插一句，其實我記得咧，最近有個新聞咧，就係講有一間茶餐廳叫長香茶餐廳。咁我其實細個時候都成日幫襯。咁嗰度咧，其實嚟緊好似話十一月尾咧，就會係光榮結業㗎啦。咁其實咧，亦都代表咗嗰度其實咧有個即係新舊交替嘅一個形式啦。咁佢有嗰間餐廳係非常之出名，因為佢係有閣樓嘅，我記得。咁香港是很少有閣樓茶餐廳的，咁我相信其實應該都是你今次介紹的物業，其實個年紀會不會同即係呢種嘅舊式的屋苑係差不多？咁都係一個屋苑式嘅，咁但係就未至於舊到嗰種咁樣嘅唐樓啦嚇。咁、其實差不多三四十年樓，三四十年樓，但係佢又冇電梯嘅。OK， 係啊，冇電梯嘅。咁喺堅尼地城其中一面就係海邊啦。OK， 咁海邊嗰啲樓咧就有即係老洋房啦、唐樓啦，同埋一啲海邊有啲新啲嘅樓啦。係。咁今日我哋講咧就係內陸少少嘅堅尼地城，係啦。咁就喺希皇台。咁都幾特別嘅嗰個地方，咁交通唔到，咁咪馬路唔到，你應該都知知地啦。知知地係啊，咁所以其實上面啲樓就都有一部分係冇電梯嘅。係，佢好似係一定要行啲樓梯上去中間，即係又未去到山。山即係未去到山嘅，但係佢又要行一段路咁樣。係啦，咁因為地鐵通咗咧，其實唔一定要行樓梯嘅，咁有個叫做電梯，可以有兩三層高啦，就搭電梯上到去嗰個平台，上斜路都得。O K， 咁後生仔就可以行樓梯又得。哦，咁今日我哋講個單位都係頭先講啦，係冇即係個屋苑入邊都係冇電梯嘅。係，咁會唔會好難租咧？
就唔係啊，因為其實我哋個租客係即係美國人嚟香港喺香港大學教書嘅。咁、哦、其實佢揾盤都好難，教授級嚟㗎喎。都係教書啦，但係咪去到即係好大嘅 professor 就即係即係呢度都唔公開啦。嚇係。咁佢揾樓都其實係就翻嗰個區域啦、嗯，因為其實想近翻學校啦，同埋佢會有即係辦公室嘅。係。咁第二就係話會想嗰個環境靜啲啦。咁咁啱呢個地方。其實都是旺中大靜的，是的，因為始終你在鬧市，即是我講就堅尼地城，即是可能近電車路啊那些地方，其實它會比較嘈雜。如果是喜歡靜的朋友呢，其實他就會喜歡找山上面多些，所以又未必說行樓梯就沒人租，是可以有一班另外一種的租客的群體的，那就百貨百客啦，所以即是有很多盤空置呢，我想就不會在香港出現的。好像聽你之前有講過話，即是堅尼地城那邊現在的即是租務市場是很旺啦，咁而家其實係租盤嘅數量多唔多？其實是超級旺的，因為是香港的租樓旺季可能是九月份啦。其實九月份完咗，啱啱去到十月頭的時候咧，其實是冇盤的，是完全冇盤的成個市場可以當是冇盤的，因為得翻一兩個。咁大有好多層樓喎，呢度即係租曬嘅，係係啦，即係包括咗大型出名的屋苑啦。不出名的屋苑啦，甚至乎單棟樓咧都近乎冇盤嘅。哦，咁似乎要揾，即係可以反映到其實喺堅尼地城嘅租客要揾盤嘅相當困難喎。係啦，咁佢哋又點解一定要去揾堅尼地城咧？咁中意或咁多人會中意揾堅尼地城呢個地方？哦，其實就咁嘅，如果你喺港島西嚟講咧，即係灣仔係貴啲。中環再比灣仔貴啲，上環比中環就平啲，咁啊西營盤比上環平啲，堅尼地城比西營盤再平啲、哦，所以其實喺灣仔以西嘅範圍咧，可以話堅尼地城係都叫做最平租噶啦，係啦，即係以舉例講，一房單位、兩房單位，可以揾到一啲可能叫做萬二蚊一個月嘅一個月租咯，咁喺灣仔係冇可能，冇可能啊，係啊，咁所以就變造就咗其實堅尼地城真係中意港島生活環境或者需要。在港島翻工的人咧，他就會揾堅尼地城，其實有一定的剛性需求。係啦，冇錯啦。哦，所以就變咗呢邊其實個租務真係好好喎。咁今次介紹的單位裏邊，即係頭先 Terence 都有講過啦，佢冇電梯嘅，咁佢需要行嘅。咁其實約莫行幾多層咧？我都想知啊。咁好彩咧，佢行兩層就到㗎啦。OK， 係啦。咁啊，即係而嗰個租客佢係美國嚟啦，咁都後生嘅，所以佢就唔介意行樓梯嘅，係啦。哦，咁樣。咁其實佢今次租個單位約莫幾大？都是大約三百尺度，三百尺度，咁可以用大概萬二至萬三蚊嘅就租到呢個單位啦。咁有一個一房啦，有廳啦，有個廚房啦，同埋有個即係完整嘅洗手間。咁外國嘅租客嚟講咧，佢哋都會比較關注係嗰個浴室啦，即係會唔會我哋叫做乾濕分離啊？哦 ，OK， 即係最少有個浴瓶係。或者有個浴缸而分開的，咁當然在一些舊樓嚟講，佢可能冇做乾濕分離咧。咁其實嗰啲租客通常都唔考慮嘅。其實你講乾濕分離嘅概念，我想問多少少。其實佢一啲香港咧，其實尤其啲舊樓咧，好多其實用浴瓶啊。佢嗰啲浴瓶其實可能係啲即係拉開嗰種閂埋，咁嗰種其實佢就唔都算係都算嘅，即係譬如有個浴瓶去玻璃嘅，咁已經算係乾濕分離㗎啦。係啦，就係玻璃就梗係。但如果係嗰個淋浴嘅地方係，如果嚟講係純粹拉啲膠簾嘅，嗰啲就唔 OK 啦。係啊，即係大家要留意啊！即係如果係外國人嘅話，其實佢哋比較重視乾濕分離個概念咧，就真係好似有玻璃係間住咗沖涼嗰個位置，就唔係好似香港有好多唐樓或者好多。舊式的樓宇其實他哋係中意可能係有個浴缸，但係咧個浴缸咧其實佢有一塊即係膠簾咁樣去燙翻出嚟，咁嗰種其實外國人咧就冇咁中意嘅。咁如果係想租俾外國人嘅一啲業主，其實都可以留意一下呢一點。咁呢啲都可以即係如果你係業主嘅話，亦都可以即係喺你翻身嘅時候咧，咁你都可以加翻呢啲咁樣嘅乾濕分離嘅措施咧嘅東西喺裏邊咧，咁你都可以擴闊到你個租客嘅市場。咁亦都可以提醒一下啦。咁其實呢啲單位講真的買翻嚟都唔會太貴嘅，就算呢一刻去買都係五百萬以內都會買得到啦。咁所以就其實租客亦都唔會要求話好靚嘅裝修啊，超級新淨嘅器材啊。咁但係即係基本嘅用得到嘅水電煤氣
換鎖冷氣機咧係必須嘅。咁如果想加快到即係出租到嘅時間，其實就即係建議啲業主你放租嘅時間都已經同時間可以揾水電工煤氣 check 曬所有嘢。哦，咁啲租客會好快嘅。基本上我哋見咧去睇樓一啱咧，就即日就可以同你去做決定㗎啦。哦，咁即係。尤其由於而家即係個盤源比較缺乏啦，咁亦都睇啱咗就即刻要。咁對於即係喺還價過程當中，其實業主開嘅價，佢有冇話即係特別有抗性？價錢都硬正嘅，講真，業主嘅價錢硬正嘅，係啦。咁同埋業主都會要求嗰個租客俾一啲嘅工作證明啊、okay. 收入證明啊，咁呢個其實租客都會俾到嘅。OK， 咁啊，即係今日嘅分享都差唔多啦。咁我想問下喺呢個個案裏邊咧，仲有冇啲譬如話係，尤其是啲樓比較舊啊，會唔會話喺個租客角度上邊咧，佢需要要求啲業主去跟進翻執好某一啲嘢咧？咁其實對於佢嗰個日後居住咧會方便啲嘅，係啦。咁就咁講啦，即係如果你打算係租或者有機會租俾一個外國人嘅，咁其實講真，佢可能一啲即係基本香港人都好熟悉嘅嘢，佢係唔識噶嘛。係，譬如搞水、搞電、搞煤氣，換呢樣換嗰樣。咁其實喺最好就係放租嘅時候已經做好先。咁大家都會節省咗後面好多嘅溝通嘅時間。好啦，咁就呢個係最大嘅 tips 咯。咁係呢個係好嘅一個收租樓啦，因為回報都唔低嘅。哦，係咯，如果即係大家都聽到好吸引啊，其實基本上500,000內嘅買賣，12,000蚊租住係冇盤租喎，咁啊即係呢個大家可以參考呢個資訊。咁今日好多謝 Terence 嘅分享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好，係啦，咁我哋再有其他嘅區域，如果大家有興趣想同我哋即係諮詢下，問下嗰邊嘅情況係點樣嘅，隨時可以揾我哋去傾下啦。好 ，thank you， 多謝曬的神，多謝曬，拜拜。我呢個鋼纜系列嘅下一集就會帶大家嚟到西環呢一邊堅尼地城睇一個非常之好租、非常之缺盤嘅屋苑——嘉輝花園嘅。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留意住我哋自家兄弟嘅鋼纜系列啦。下條影片再見。如果仲未訂閱我哋自家兄弟頻道嘅，可以而家訂閱埋，按埋隔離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嘅影片啦。下條影片見，拜拜。